壓實佢有冇錘仔啊，或者碌碌啊，碌就一定冇噶啦，錘仔咧，借個錘仔嚟壓一壓佢先啦。有冇同學有錘仔啊？借嚟啊！嗱，咁樣對翻呢度，咁樣壓翻一條直線出嚟先。唔係翻緊學，唔記得。咁樣壓翻條線啦，咁樣壓咗條線之後啦，每一次咧你自己都度一度，你應該有幾多齒口？原則上咧，你應該有3mm嘅啫，多過3mm都唔會有嘅。嗱，擺面咁樣睇，咁樣啦。嗱，真係好問㗎咋。嗱，你見到呢個位咧，唔使擔心，我中間有鬆位，同埋你唔係擺喺呢度嘅，你擺喺入邊呢度嘅。咁所以咧，一定係得3mm嘅啫。咁所以呢一塊，你就將呢度收翻一個圓位，呢度收少少圓好啦。因為當你唔收嗰時，我呢度個位咪多咗啲啊。當你收咗之後，咁嗱收好咗之後，你就拉一條3mm嘅邊線，咁樣拉咗之後打窿，打咗窿先，咁樣對打咗頂呢個窿啦。兩塊都係咁樣做，打咗窿之後，咁就縫側邊。側邊你可以縫明線咁樣縫，袋身側邊同個袋底係5mm字口，5mm係啦，咁樣縫。當你縫呢個嗰陣時咧，係邊佢5mm邊佢。咁當你做呢一個咁樣縫呢個，當你覆翻過嚟呢邊嗰陣時咧，你呢一塊係咪冚住呢一塊啊？呢一邊你都係要咁樣冚翻住佢啊，唔要風車轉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叫明線啦，咁你可以做暗線，暗線就面對面咁樣縫啦，咁樣縫，係全部都5mm噶啦。縫好咗之後，攞翻中間一點，咁你個袋底揾翻個4點，最準確係接好你個紙樣點翻落去，1、2、3、4呢4點，揾翻4個中間位出嚟，然後呢一個對翻呢個中間位咁樣，咁樣係黐好晒之後先至去打窿。嗱，如果你話黐好晒先打窿，咁所以當你要連嗰時，你又要磨花呢啲，你先連到嘅。咁樣嗱，磨花個面啊嘛，因為皮面線啊，你唔磨花個面係黐唔實㗎。咁我係咩磨？砂紙。呢時個底係咪一定係暗線㗎？唔係，你可以做明線。嗱，同學，當你咁樣黐好晒揼窿縫冇問題。如果你話咩叫做黐好晒？氹框黐到變咗立體喎。立體係。再打窿。係。如果你覺得咁樣好困難，你可以分開嚟打，但係分開嚟打咧，咁唔該你數翻啲窿。點解咧？因為圓位同直位打出嚟個窿係會相差2個窿嘅。去到嬲尾就對唔到㗎啦。點打？咁所以點打？你個腰包點打窿啊？腰包點打窿？我有個紙樣打窿。我個紙樣打窿咁樣，得唔得？打晒窿先黐啊！黐咗先打，黐咗先打好咗先打窿。腰包底打咗。個腰包你穿皮繩就打咗窿先至穿皮繩。如果你係縫線嘅，我就黐到成個袋先去揼窿縫線嘅，得唔得？咁樣好難揼咯。咁你揼一次再睇。我冇問題啊！你縫完側邊，我即刻幫你揼。呢個咁簡單嘅嘢，嗱，得唔得？仔，你黐咗佢俾佢揼。咪住，係咪縫咧？由於喺個底嗰度兩貼咁樣打嗱，同學咁樣，呢個暗線，如果你想做明線嘅，你咁樣唔該，袋身冚住袋底，咁樣，咁你跟住我個紙樣打窿啦，
跟住我紙樣打窿啦，我已經同你對晒窿㗎啦紙樣。咁自己跟住個紙樣打窿對翻中位咁樣，明線就咁樣縫。嗱，冇人個袋底冚住上邊嘅嚇，一定係袋身冚住你個袋底，明線暗線自己決定，得唔得？咩啊？係冇嘢繼續。咁樣縫好晒成個袋，反好咗之後，如果你有履袋，你個紙樣嗰度呢個頂嗰度咪有條虛線喺呢度啊？嗰個係你履袋嘅位置，個履袋就 cut 到嗰度嘅啫，就縫好咗嘅履袋同個面袋一樣，擺入嚟黐實呢個位置之後，咁樣喺呢度一路縫到一半，擺翻你個臼入去，再縫埋另外嗰半。嗱，原則上咧，你啲皮咧縫好咗之後咧，都俾你摸到個窿嘅。咁如果你好擔心你揾唔到個窿咧，縫完一半擺咗入去，褪好晒位之後咧，就攏翻嗰兩個窿先，掹翻嗰兩個窿位，打咗窿先，然後先至穿入去縫。穿咗入去之後，揼咁樣縫埋側邊啦，縫好咗。咁你個袋相對咧已經做咗90成㗎啦，爭呢件嘢啫。呢件兩塊黐好咗之後，咁樣，然後釘咗粒紐先，咁樣釘咗粒紐。咁因為當你做好咗個臼，應該係咁樣啦，咁樣㗎嘛。咁呢度擺正喺呢個頂度，咁樣，然後咁樣覆翻落嚟。抹翻呢兩個位置，然後打窿，將佢縫咗落去，分開嚟縫。下邊嗰啲縫晒線啊嘛，啱唔啱啊？咁呢個咁分開嚟咁樣喺呢度再補多行線咯。如果你唔想咁樣補多行線咧，咁你喺縫呢個之前就抹咗位，然後抹晒位呢度打咗窿之後，跟住縫到呢度擺翻上去縫，咁樣。嗱，記住你一定要釘咗紐先，唔好求其擺呢個嚇，唔係你唔啱位嘅，你一定粒紐一定要喺正中間，然後咁樣彎落去，唔可以俾佢有鬆位，因為呢個係鎖住你個袋口嚟嘅，咁樣得唔得？如果唔想縫嘅，你可以喺度打個撞釘，掹嘅啫俾你，或者喺呢度咁樣縫住佢都得，咁自己決定。咁整完呢個，咁啊做完㗎啦呢件嘢。咁如果你想孭咧，咁呢度有窿嘅，呢度有窿，呢度有窿，你可以整手抽整孭帶都得。咁呢啲咧就係整一隻耳仔穿個 D 扣，用撞釘釘落去嘅啫。咁呢啲咁嘅窿咧，穿撞釘嘅就打2.5mm，下邊呢個收螺絲嘅一定要打3.5，如果唔係你過唔到粒螺絲啊嚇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啊做完㗎啦呢個，有冇問題？幾快？有得。咩啊？咁咪得，咁咪上腳釘咯。咁你冇賣啊？靚嘅腳釘就冇，普通水桶插腳嘅就有。咩水桶插？即係普通嘅腳釘就有，靚嘅腳釘冇。呢啲腳釘收螺絲㗎嘛，靚啲㗎嘛，係啊，得唔得？如果你要自己做腳釘咧，喺呢個紙樣度抹翻呢啲位咯，抹翻呢啲位咯，咁樣。4粒。其實應該就5粒嘅，因為我中間有係啦，你嗰個冇，因為你有底板。因為冇底板嘅中間一定要有，因為佢會墜咗落去啊嘛。有咩？有㗎。你仲敲到角角聲嚟起嚟嘛？有塊底板嘅。得唔得？有冇問題？冇問題，有冇人裁咗個9寸或者12寸啊？我最緊要個臼啫，你俾兩條仔我。好似我未裁嗰條口金貼啊！快啲裁啦！依家。哇！